都係我 A 啊！今次咧，我拍呢個咧光隊挑機天平宮啦。首先咧，隊員有一隻光北歐未滿級、日狼未滿級、奧丁滿級、光勇士未滿級，同埋風后滿級。光隊咧回復力咧都幾勁下，血量咧又夠啦。所以咧但係之前咧我就成日拍慣暗隊，就冇乜拍過其他屬性嘅隊啦，所以我會拍呢個天平宮，因為其實光暗隊打呢關都有着數。暗隊咧就打皇關有着數啦，但係打落機嗰層咧就要同佢打耐少少，光隊就唔同啦。光隊喺落機度打得好快，但係如果你喺皇關嗰陣時，因為唔係雙級符石，都扣得幾少下。呢啲小怪冇難度啦。其實咧，因為我唔記得帶我唔記得帶絲州同埋或者姜子牙，所以每次回血咧都緊，每次都差唔多 GG 咁滯啦。所以我要改良一下。呢關咧就打呢隻暗奶啦。佢係扣固定扣30%，都唔係幾難嘅啫。仲要係 CD2， 基本上你回到血，每 round 回到少少，你都可以撐到4-5 round。我下次諗住用龍隊試下。光龍是 CD5 啦，所以都跳得幾快，好似黑狗同埋或者係咯魔羊黑狗咁樣咯。係唔記得帶姜子牙。靈魂石亦都係儲技能嘅好地方，但係我冇儲到。下一關好似係唔係喎，第9 round 打呢隻炮啦，就因為拍片，所以成日諗住轉暗珠咧，就轉唔到，唔係轉光珠，講錯嘢。呢度成日撐啲珠，所以不過好彩佢唔係 CD1 就真係好難搞。成日諗住轉心珠，跟住又轉唔到，太叻啦部機，我都唔想嘅，但真係冇辦法。如果拍片嘅話，真係要靠啲運氣，一係又係轉唔到，好討厭啊！佢啲血都幾少下，所以但攻擊力又唔係幾高啦，所以係好快可以搞得掂嘅。今次懶得轉，所以直接開月狼。我係開日狼啊！又講錯嘢啦，玩暗隊玩得太過癮啦。好啦，KO，但唔知捱唔捱到佢後邊呢？暫時係冇卡光珠嘅。
我應該打咗右手邊嗰隻先㗎，佢 CD2。會血，呢度好好彩，真係以為會 GG。所以光隊血量。風後帶嘅原因係因為回復力有龍女喺度拖低咗啦，所以呢要帶翻隻妖精女去拖翻高回復力佢。呢隊回復好似有16,000，唔係16,000，有講錯啊！永遠都剩翻咁低血量。基本上見到如果唔夠血量，見到邊隻 CD1 就要你盡可以嘅話，你要回血，同埋點講好呢？同埋或者強攻咯，睇下你邊一類人咯。靠天講都唔錯嘅。呢關光巨像呢關咧係將暗屬性豬變成光屬性豬啦，但係為咗唔好俾佢攻擊，所以我要喺佢攻擊前秒殺佢。係好好用，係呢關好好玩，完全唔需要卡住。下一關就仲容易啦。落機唔係自己傷嘅屬性就減一半啦，即係光屬性嗰啲就冇變到。之前玩暗隊打呢個啦，喺呢關都磨咗幾耐下。但用光隊呢度呢就幾容易。哇！咁快就搞掂咗落機，其實未嘅，因為呢度講唔講好呢？算啦，我喺呢度，你當我係睇緊點樣轉呢？係啦，呢隻光機龍啦，就唔難嘅，你喺6 CD 搞掂佢就得㗎啦。呢關可以因為光機龍呢隻仲有一隻進化型啦，所以你喺進化型可以全部技能開晒佢啦，皇冠會同你回復翻所有技能，所以唔使驚。進化雖然唔知打幾多，但係總之佢係一招，無論你應該幾多血都好，佢都係一招秒殺啦。除非你帶根性啦，但係應該冇人搶到用根性打啩咁容易。係啦，開埋日朗機，跟住開光包啦，就可以好似奧丁咁樣就打得死佢啦。
個皇冠將你所有技能回復。天平呢就要喐到光同暗珠你先可以攻擊到，所以我想將佢變，唔係喎，我想將佢暗珠變成光珠嘅，但係做唔到啦。如果用咗喐咗暗珠嘅話，講真咧，點解公會任務打12宮嗰個唔叫我哋打下篇呢？打下篇咪幾好咯，係咁刷天平宮。絕地逢生梗係唔可以咁早用住咧，要等再少血啲。係啦，咁樣就夠啦，俾佢漚咗一 round 啦。夠啦，可以俾佢。奧丁，日狼，咦？啊係喎，開咗日狼攻擊唔到喎。天降最 OP 啊！搞掂，就算你唔天降都可以打得死佢。係啦，就咁樣完咗。好啦，呢天平宮就派到嚟呢度啦。每次一個12宮，如果你贏到嘅話，都有6張卡。好啦，拜拜。